突發消息吓，大家粉絲報報好啊！我係傑哥，我終於知道點解阿伯咧雙人17啊，香港雙人17係3至5年噶，我終於知道點解佢可以判得2個月咁輕啊！吓，阿伯咧而家咧皮膚黃冚冚啦吓，啲人話見到阿伯黃冚冚，探訪佢啲契仔去探佢，皮膚黃咧就因為係嗰啲。聽咩灑先會容易皮膚黃啦吓。嗰時陳廣池法官話收到2封信，一個係個人資料嘅唔方便透露，個人資料咧就係講阿伯患咗個聽咩灑啦，呢度呢個位置肝嘅癌症啦吓，已經好似係第幾期噶啦，隨時擺唔耐噶啦，隨時可能拜拜噶啦，仲要皮膚黃咁。所以法官咧先會咁輕咁樣判可伯啦，費事俾佢瓜咗喺懲教署啊，要俾懲教署啲兄弟執佢個骨仲麻煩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就由得佢出嚟自生自滅啦吓。同埋阿伯係冇屋企噶，冇樓噶，河馬係而家唔可以同佢見面，同埋河馬嘅公屋係踢咗佢個名啦。所以阿伯出到嚟住邊咧，我哋都唔知吓。阿伯真係可能出到嚟咧自生自滅噶啦，佢而家起碼喺羈留病房啦吓，喺醫院起碼會有人睇住佢啦。不過佢而家咧，如果病情再好轉一啲，隨時出翻嚟吓，出翻嚟咧可能真係去出邊病到瓜咗都唔知啊吓。所以你哋各位粉絲寶寶同唔同情可伯咧？同情可伯就係評論區留嘅同情，唔同情可伯覺得可伯應該死嘅吓，應該得抵佢患咗呢個肝咩 cancer 嘅吓，抵佢係咪瓜老襯俾佢死嘅，就係評論區留下個不支持吓。我哋收到啲咩最新嘅風咧，我隨時同你哋更新視頻。